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今日想介紹下馬來西亞嘅檳城。咁啊，一般去旅行都係吃喝玩樂玩玩咁樣樣。咁今次想介紹啲乜嘢比較特別啲嘅呢？好，我哋係啦，補鞋嚇。咁點解會去到檳城嗰度補鞋呢？原因佢平咯。咁究竟有幾平呢？唔好用香港去計數啦，我哋用翻大陸國內去計數。咁如果一對鞋同樣情況呢，喺大陸整大概要500至600蚊人民幣，仲要唔係即時有得攞嘅。但係呢，今次我喺檳城補我嗰對皮鞋呢，你係意想不到嘅，佢竟然呢係馬幣40蚊。馬來西亞40蚊乘翻港紙，即係等於80蚊，100蚊有找，真係超抵超划算嘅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改衫啦，咁改衫都係好平好抵嘅，手工都唔錯。咁大家下次去到可以試下呢兩樣新活動咯。咁另外就做咗個 henna 啦，咁 henna 嘅話呢，我就喺翻小印度嗰度做嘅，咁價錢都係好抵。細啲個花嗰個係20溝20蚊馬幣，即係40蚊港紙，大少少嗰個就貴啲，就45溝嚇，就為90蚊港紙咁上下啦。咁因為呢就始終係平啦，咁所以呢，佢一幫你畫完呢，俾完錢你就要走噶啦，就唔同嗰陣時我喺杜拜做，咁可以坐低慢慢等乾等成，咁一分價錢一分貨啦。咁你走嗰陣時呢就小心啲啦。如果落雨嗰陣時唔好淋濕啦。另外呢，你隻手就打平啦，就唔好俾嗰啲草汁嗰啲草液呢整花咗嗰幅畫咁樣樣咯。因為畫得 henna 都係喜慶啊、祝福啊，咁你都希望嗰個喜慶同祝福可以 keep 耐啲噶嘛。咁所以呢，去小印度畫畫嘅時候，自己就要留意呢樣嘢啦。咁另外呢，你都估唔到我買咗乜嘢嘅，我竟然係去藥房買嘢嘅。咁藥房買嘢有咩咁特別呢？咁因為平咯。咁如果譬如眼藥水，我用開嗰啲呢，平成10蚊一支噶。咁如果你話屋企人食開嗰啲血壓藥啊、血壓機啊、血壓計啊，咁嗰啲呢，佢都係好平嘅，維他命丸都好平。咁當然你先要喺香港了解咗個價錢啦，然後去到問價錢做一個對比，咁你就先知道究竟抵唔抵嘅。咁因為有抵有唔抵。咁同埋呢，好多人呢就話檳城等於以前70年代嘅香港，咁其實都唔係好清楚，要問下啲前輩先知。咁但係呢，揾啲舊物件咧喺檳城的，而且確比較容易啲揾到。咁好似你見到張相裏邊嗰啲搞下嗰啲電話啊、鐘啊、碗啊，咁嗰啲你都可以睇到同揾到嘅。另外咧，估唔到咧就係竟然有舊手機啊，而啲手機仲係着噶。咁其中有個鋪頭嘅老闆仲賣緊呢個大哥大水壺電話，我見佢着噶，咁但係用唔用到我就唔知啦。咁大家就唔好以為呢啲係一啲阿公阿叔開嗰啲鋪頭賣嘢喎，呢個呢係一個年青人嘅市集嚇，係年青人開嘅，咁兼且淨係開星期六、星期日，咁同埋佢係一個舊嘅巴士廠房改造呢個星期六、星期日年青人市集，咁的而且確都唔錯嘅，咁可以去睇下。咁另外呢，我就好開心睇到呢一個歌舞劇。咁如果你喺我個 YouTube 頻道呢，你都會見到呢個歌舞劇嘅部分片段嘅影片，唔係全部，因為唔可以影全部嘅。咁你哋要留意，咁佢一日有3場嘅，咁門飛你會見到88蚊一張，咁但係其實你去僑新博物館入場呢，就已經包咗呢一個歌舞劇唔使錢噶啦。咁同埋你記得一去到呢，就記得俾完錢就攞翻張收據，因為你冇張收據就睇唔到呢個歌舞劇。兼且呢，你第一件時間就衝去呢一度攞咗嗰個登記先，因為佢一日得3場，咁兼且有限人數啊，咁變咗你就要早登記。不過佢有候補位嘅，咁你可以攞住張收飛問佢候補可唔可以做到啊？咁如果係可以嘅話，佢都會做到候補俾你嘅。咁另外就睇咗一場好盛大、好熱血嘅呢個 fire show 啊，火嘅表演嚇。咁佢喺個沙灘度嘅。咁我嗰陣時喺間餐廳嚟嘅。咁間餐廳都好好嘅。
你只要係食嘢啦，冇最低消費，原因我係坐側邊。如果你坐中間位置係有最低消費嘅嚇。咁啲嘢食都唔錯嘅，咁我建議你都係叫西餐啦，披薩啊、炸雞啊咁嗰啲就唔好諗住喺佢度食炒粿條啊咁嗰啲嘢咯。咁而呢個 show 呢，我估佢哋都係一家大細自己人做嘅，因為都有小朋友啊，有男有女咁，同埋佢個表演都真係超精彩。咁 YouTube 裏邊都會有啲短片你可以睇到。咁啊，今日主要就係介紹檳城啦，咁希望你哋中意呢條影片啦嚇，俾個 like 啦。咁如果咁啱有朋友想去旅行又唔知去邊嘅，你可以分享俾佢啦。因為喺檳城嚟講呢，廣東話冇問題啦，食嘢 OK 啦。咁最重要呢，就係佢安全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嗰度地方好安全，咁同埋車費都好平嘅。咁如果你睇到我有一條片係講Grab 啊同支付寶 call 車嘅話，咁你都會睇到嘅。咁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